佢呢個砧板咧真係中間啲粒，我都唔識斬佢啲砧板。孔老師你好，係啊，聽日講故仔，10點我到11點喎，我準備好啦。好啦，拜拜，多謝你哋電話。講咩杯啫？龜同埋兔仔啊！龜同兔仔脆火啊！經典故事。買飯係嘛？酒，加料，我俾少少，加魚仔，再加乜嘢？少少個薯仔咧，少少個薯仔咧。係啦，呢個。下咗，得，等我下咗嚟。哦，你記住圍個飯煲。
啊？你係誰啊？哎，